我諗我會完成埋我之前講過要做到嘅嘢啦，咁就算數㗎啦。係，因為我覺得我已經盡晒力，咁樣未來係點冇人知，同埋佢不嬲都係即係令我有啲不安感，就係成日都推開我。有咩事又推開我，唔係主動同我傾。通常好多事都會同我傾嘅，但係有啲嘢佢係真係會推開我。咁樣我都無所適從係我。咁而家我去緊黃大仙返工啦。就係頭先我講嗰樣嘢啦，派件啦。我諗我會完成埋我之前講過要做到嘅嘢啦，咁就算數㗎啦。係，因為我覺得我已經盡晒力，咁樣未來係點冇人知，同埋佢不嬲都係即係令我有啲不安感，就係成日都推開我。有咩事又推開我，唔係主動同我傾。通常好多事都會同我傾嘅，但係有啲嘢佢係真係會推開我。咁樣我都無所適從係我。